家好，隨住我哋廣州人好熟悉嘅一些賣荔枝，喺6月6日嘅下午66給力節，廣東荔枝全球品鮮嘉年華喺廣州海心沙星光大道拉開序幕。今年係我哋廣東荔枝嘅豐收大年，預計總產量會達到160萬噸以上。今日嘅荔枝節非常之熱鬧，呢度展覽咗我哋廣東各個城市唔同品種嘅荔枝。我以為我係廣州人，我已經食咗大半世人荔枝，應該品種食得差唔多啦。結果今日喺荔枝節上，我先發現原嚟我未食過嘅荔枝品種比我食過嘅仲要多。柳溪紅荔、武核荔枝啊！我依樣真係未食過。從化係咪？從化嘅特產。跟住依隻大啦，嗱，俾下我隻手，咁大隻嘅依種係叫仙桃荔啊！巨荔1號食過未？我未食過啊！陣間拍完我搣佢一隻食先得要。跟住呢度就係仙進鳳，仙進鳳可以講係我最中意食嘅荔枝。仙進鳳係最近幾年嘅新品種，已經係比較貴嘅啦，但係仲有比佢更加貴嘅。睇下呢一種斗門荔枝，哇！佢有埋地理標誌嘅，據講係100幾蚊一斤，好似係140蚊一斤啊！呢度係珠海市嘅攤位，佢嘅名叫做御金球。咁後邊呢度仲有觀音綠，又真係好綠嘅喎，但係佢係甜嘅嚇。後邊仲有冰荔，呢啲品種你食過未呢？仙桃荔枝。嗱，而家睇見呢個係仙桃荔隻大隻嘅，咁旁邊呢隻咧就係妃子笑。係咪真係呢種仙桃荔枝，真係好似仙桃咁大隻，佢比妃子笑要大2-3倍，而且佢價格都幾貴下嘅。依家我搣開嚟睇睇，大核嘅先，水分就好豐富，係相當於中核啦，但係佢個荔枝果係零舍大隻嘅，而家咁大隻嘅。桂味同妃子笑咧，我成日搞亂嘅，因為妃子笑佢係綠色多啲，係咪啊？係。咁啊，桂味就紅啲，鮮紅啲，有丁係尖啲嘅呵，鮮紅啲。呢種係茂名好有名嘅白糖罌。依家我哋廣東嘅荔枝品種真係越嚟越多，數都數唔清啊！除咗荔枝鮮果之外，荔枝仲有好多其他嘅產品嘅，比如話荔枝乾、荔枝蜜、荔枝酒，仲有好多嘅荔枝飲料，比如話荔枝醋。咩荔枝品種？咩品種嘅荔枝？呢個係懷枝做嘅，因為懷枝咧佢係酸甜度啊啱啱好，所以。請問呢啲荔枝嘅飲品係用咩荔枝做㗎？係黑葉荔枝哦。今天在海心沙的66給力節就真係夠晒給力啦！唔單止各個城市喺度好落力咁推銷自己品種嘅荔枝，仲有好多主播喺度現場賣荔枝直播啊！我問過柏橋鎮嘅一位荔枝農，佢話我哋廣東今年嘅荔枝大豐收係幾十年一遇嘅，點樣將咁大量嘅廣東荔枝賣出去呢？廣東省農業廳真係諗咗唔少辦法，甚至連蘇東坡都請埋過嚟。一擔荔枝300顆，不辭長作嶺南人。全球荔枝睇中國，中國荔枝睇廣東。我哋廣東嘅荔枝喺古代嘅時候已經係進貢俾皇帝食嘅貢品啦。一騎紅塵妃子笑，無人知是荔枝來。講嘅就係唐朝嘅高力士快馬加鞭送我哋廣東茂名貢園嘅荔枝俾楊貴妃食。今年我哋廣東嘅荔枝大豐收，記得買多幾個品種嘅荔枝食啦。拜拜。